现在带大家去了解一个东莞的大叔，他也有一个老婆，他是什么原因会住在街上呢？为什麼也不去工作呢？現在帶大家去看一下吧。哇！你個人都係住呢度㗎？係啊。你唔使翻屋企瞓嘅？冇屋企啊而家。哦。冇計數，租唔到地方。冇地方瞓。而家冇嘢做啊，冇辦法。冇錢俾租啊。哦，唔怪之得。你係邊度人啊？東莞。東莞啊？係啊。哇！東莞好有錢㗎喎。冇啊，做唔到啊。哦，你而家做咩事做唔到嘢？因為而家得熟到嘢做唔到。哦，而家疫情係咪啊？係啊。你之前有冇翻過工㗎？翻咗啊，翻到嚟廚房。廚房做咩工㗎？做啲煮嘢啊。哦，咁廚房人工好高㗎吧？都唔係好多啊，12,000蚊到。12蚊到咋？咁低嘅？係啊。哇，做咗幾年啊？做咗好多嘢啊。咁做咗好多年，你應該都有出錢㗎。做咗我2,000蚊。2,000蚊咋？因為我好牙賭啊。哦，好難使，係咪？好牙賭買到波。賭波啊？係啊。哇！你真係犀利。咁問下你嗰個係你邊個嚟嘅？我個老婆。哦，你老婆啊？係啊。哦，你老婆都幾好喎。你睇下佢老婆都好靚女啊。哇！你都幾好喎。你兩公婆住呢度喎。係啊。你而家申請公屋有好耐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你申請咗幾耐啊？4-5年咯。哦。你老婆有冇做嘢啊？冇啊冇啊。冇瞓㗎呢度。呢個真係唔好噶。多咁樣。你點嚟香港㗎？唔係，我依度出世啊。哦，有冇翻過你東莞鄉下啊？翻咗次。一次啊？你鄉下有冇屋？冇。哦，你爸爸媽媽咧？爸爸媽媽唔喺度啊。點解你一個人啊？有冇哥啊？你點解唔翻你哥度住咧？唔係接咗翻㗎，真係唔方便啊！你兩個就住呢度啊？哇！你兩個啲嘢都好多啊！你睇下。係啊，你點解唔置下呢啲山咧？唔中意置山。唔係唔中意，冇必要擺咁多個。哦，你睇。擺到都完擺咗，你切件做咩？哦，都係嘅。咁你兩公婆咧都喺度住噶咯喎。係啊。結婚幾多年啊？你兩個啊？結婚32。30年啊？32啊。哦，結婚3年啦，係咪啊？哦，你兩個感情好唔好㗎？好。好啊。佢好啊，你話？哦。你幾多歲啦？51。51歲啊？睇唔出你51歲喎。睇唔出啊？哎呀。你結咗幾次婚啊？結咗一次咯。哦，呢度第一次婚就係咪啊？哦，都冇生 B B 嘅？未，冇好似噶，自己都父唔自得 B B 啊。係啊。我住過不住。哦，你女朋友幾大啦？38。哦，你老婆我講錯咗，你老婆幾大啦？38個。哦，你有結咗婚未㗎？打咗結婚證未㗎？我哦，都好。啊！你呢度真係咧好整齊喎，你睇下。好。係啊！哇！呢度使唔使租金㗎？唔需要啊？哇！呢啲被你係自己買㗎？嗰啲社工幫我哋啊。哦，社工幫你哋俾你哋㗎？好多啊！嗰啲坐木啊，全部都有。哦，全部都俾你哋啊？呢啲醫好㗎，醫到皮嘅發㗎，自己生副牙㗎，乜。你點解兩個唔去做嘢咧？因為而家好難可以做㗎，唔易啊。揾唔到。係啊。哦。啲曬錢揾唔到。哦。你同你女朋友點識㗎？嗰啲朋友曬住咯。哦，朋友嗰啲都識㗎係咪啊？呢曬住我呢個。哦，朋友介紹俾你識㗎係咪啊？哇！你都幾好喎，你都冇錢都有個女朋友同你，老婆同你一齊。唔係，我以前都做廚房都揾啲錢。哦，而家冇錢啊係咪？而家冇嘢都冇辦法。點稱呼你啊？媽寶啊。媽寶啊！咁你女朋友叫咩咧？阿姨。阿姨，你睇下佢靚喎，幾有感情咁喎。唔係啊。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了。
哦，呢度就啲廣東話我咪好多嘢啊，好多嘢食啊！食唔晒噶。嗯，誒，你今年拜年有冇收到利是啊？呢度啊？都有利是啊。收到幾多錢利是啊？100蚊咯。100幾蚊啊？係啊。哦，最高收到幾多啊？最多佢100蚊到。哦，一齊100，加埋。加埋咪一齊120蚊係咪啊？係啊。都好，哇！2個人住呢度夜晚唔凍咩？凍。我希望2個咧好好啲生活落去喎。嗯，好啊。你冇諗過翻嚟個東莞咩住咩？你知唔知東莞咧而家好好住喎？唔係，即係習慣咗喺度住啊。哦，已經習慣咗啦，係咪啊？哦，都好。唉，翻呢啲東莞咧，而家有好多工廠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因為自己識唔識好國語啊？哦，唔識國語啊？係啊。識唔識少少啊？唔識。哦，香港長大。係啊。即係識廣東話。我讀書讀到科温。科温啊？係啊，所以唔識講國語。哦，都係嘅。唉，你瞓街瞓呢度咧，要冇人都話你哋，點解會瞓呢度？要冇人話你哋噶？都冇啊。冇啊。係啊。都好嘅。係我哋東莞嗰邊啊，或者深圳嗰邊都冇人瞓街噶啦。哦。點解你唔瞓嗰啲宿舍嗰啲2個咧？即係嗰啲越爬到啊，未話住就住啊。哦，要申請㗎係咪啊？好麻煩啊。哦，查到你都想申請㗎係咪啊？係啊。你2個去租樓住都要幾千蚊啊？要。嗯。而家你租得套房，你啱埋都起碼4-5千蚊。係啊。係俾1個月，我真係話過萬㗎呢個。哦。你記唔記得你喺東莞邊度人啊？湯姆城。好有錢個地方嚟㗎，你知唔知？好有錢，都唔關我事。係啊，哎呀，你而家咧，我真係佩服你2個，冇錢2個都咁好嘅2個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阿寶啊，我祝福你2個新年快樂啊！係好，你要新年快樂。你都係啊，祝你2個咧，無論遇到咩都唔分開。好。好啦，我俾封利是你啦，好少噶，100蚊就唔多噶啊。我多謝啊，唔使多謝，唔使多謝。多謝你。好，拜拜啦啊，唔打攪晒你啦，拜拜。好。嗯。